咁咪呢嚿嘢算平喎。自動啟航回程都得啦。因為我買咗啲電單車嗰啲。嗱，有機迎賓啊！佢都唔睇。哇！咁喺呢段路都係咁。係嘛？你睇到啦。哦，傻成下先。翻嚟執翻晒出嚟。係啊。影唔到我哋㗎。影到㗎。影到。影呢啲使唔使專業啊，大佬？我呢啲係隨心㗎，我隨心㗎。你叫快啲啦。係嘛？咩嚟㗎80啊，行100。哦。打飛機嚟。又咪飛機啊？打船咯。唔係啊，你影下側邊嗰啲海啊咁啊出嚟㗎，冷勁咁呢個啊咁樣影先冷勁啊！個汀九橋啊，喺度影啲無謂嘢。而家啲新嗰啲就冇咗呢啲福利㗎啦。但係佢有上限啊嘛。唔係㗎，你另外買個額啊。哦。好柔軟個。哦，係啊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行山團咧變成呢個銀河咯，娛樂。係啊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行山團改咗去銀河娛樂啦，每人打一次輸2萬蚊到啦。每人係咪大概每人輸2萬蚊得啦？每人係輸2萬蚊得啦嘛。係。我哋去初贏唔得㗎。征付2萬蚊嚇。贏兩皮夠數我哋就走㗎啦嚇。夠數就走㗎啦嚇。呢個領隊啊，唔等人㗎。啊！我哋而家嚟旅遊啊！我哋咪入門馬口大咩，大佬？係咯，就要講翻2手先啊嘛。嚇？唔係話喂，影埋呢碌棍啊！OK，放低碌棍先，影睇先。啊，阻住晒啊！嚇？好啦，而家我哋進入呢個氹仔茶餐廳。係。好，現場嘅實錄。佢門面咧係用綠色嘅裝修嘅色調啦，係。近郊區嘅。係。啊！再望下先，好。暫時人唔算好多。好。好啦，入到嚟餐廳咧，見到人山人海嘅，都係自己人嚟嘅啫。不過，好，睇下大家點樣揀位先。啊，係啦，係咁揀啦，係咁揀啦，係咁揀啦。已經影低你嘅罪證啦！你食幾家茶禮啊？我執嚟，佢環保啊！佢環保，食幾家茶禮？係啊！你哋食乜啊嘛？係啊！冇人食得，佢食相比較刁鑽嘅。係啊！呢個最刁鑽啦！佢食幾家茶禮啊？嚇？斯味。嗰樣我唔敢嗌咁大力。